咁啊，春暖花開嘅時節啦，咁今日嚟到咗咧就係斗門區斗門鎮嘅上洲村嘅。嗱，見到啦現場嘅畫面啦，生機勃勃啦，咁啊春暖花開。咁而家位置咧就係斗門區斗門鎮嘅上洲村嘅。咁啊，從後邊嘅畫面可以見得到啦，進入呢個咧就係春耕播種嘅時節啦。咁啊，現場咧見到咧就係綠意盎然啦。咁啊，今日咧就係星期六嘅時間，咁所以咧上洲村呢一度咧人流量咧都比較多嘅。睇翻今日咧就係呢一個星期六嘅時間，咁啊同樣啦，港澳咧亦都係復活節啦，咁所以咧見到咧現場嘅環境咧都係有比較多嘅遊客咁嚟到呢一度咧就係遊玩嘅。咁呢度咧當然啦有間農家菜啦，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咁啊奈何啦今日咧時間比較趕一啲，咁啊所以咧今日咧就唔嘗試佢嘅美食啦。嗱，咁啊見到咧就係今日咧就係星期六嘅時間啦，咁所以咧上洲村呢一度嘅遊客咧都比較多嘅。現場咁見到咧就係停滿晒一啲遊客嘅車輛喺度啊，可以講咧車位應該就係供不應求啦。咦，見到個標示牌請亂拍照，即係叫你咧就係多啲影相啊！等待浪漫亦都喺度等緊大家，下一站在你心裏。係啦，咁啊現場嘅畫面咧大致上係咁樣啦。我再拍一拍咧就係前面一啲田野俾大家欣賞一下嘅。咁記得上一次啦，就係農曆新年啦，大年初九嘅時候嚟呢一度啦，仍然係呢一個咧就係格桑花海嘅。咁啊而家啦進入到呢一個咧就係春耕播種嘅時節，咁所以咧現場見到呢一啲咧就係插咗秧嘅稻田喺度嘅，亦都係灌滿咗呢一個水源喺度嘅。咁等待住呢一個咧就係夏季嘅收成啦。睇翻今日天氣情況咧就係陰間多雲嘅，所以啦都可以講咧就係適合咧就係外出郊遊。因為咧最近呢幾日嘅天氣情況比較濕熱，比較咧就係潮濕嘅。咁啊接近咧就係5月份嘅時間啦，見到呢個斗門嘅荔枝啦，亦都開始咧就係成形啦。今日咧雖然天氣炎熱啦，但係見到後邊啦都有啲嘅叫做體驗團啦咁嚟到咧就係現場嘅。